颱風神沙都星期二可能吹8級烈風，咁我哋家下就嚟睇下目前佢嘅詳細資訊。天文台喺下晝發出特別天氣提示，話現時位於菲律賓附近嘅熱帶氣旋風神會喺聽日稍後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內，同時預料一股強烈東北季候風會喺聽日抵達廣東，本港嘅風勢將會逐漸增強。由於屆時天氣會首先受到季候風嘅主導，天文台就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，考慮發出強烈季候風信號。隨住風神會喺星期一逐漸靠近廣東沿岸，天文台屆時就會考慮直接發出3號強風信號嚟取代強烈季候風信號。預測星期二風神會最接近香港，天文台屆時會視乎風神嘅強度、烈風區同埋本港嘅距離以及本地風力嘅變化，評估係咪需要改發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咁家下嚟講下風神未來嘅動態同埋香港未來嘅天氣係會點樣嘅呢？按照目前嘅預測，風神係會穩定地橫過菲律賓，進入南海北部，並稍為轉向西北方向移動。但屆時受到東北季候風嘅影響，就會轉向西南方向移動。咁我哋嚟睇下一啲預報模型。歐洲醫師嘅預報預測，風神係會穩定地進入南海。佢亦都預測香港鄰近嘅海域會吹起烈風，即係深紅色嘅地方。咁隨後就會轉向西南移動，遠離香港。咁而屬於 Google 嘅 FMV3模型，亦都同樣預測風神會移入南海並轉向，強度將會落喺979至988巴帕斯卡之間，表示達到強烈熱帶風暴至颱風嘅程度。嚟到之下週初至中期，本港風勢持續頗大，漸轉多雲有雨。由週末至到下週中期，市區氣温明顯下降至到20度左右，海有大浪同埋湧浪。喺下週連續幾晚，喺漲潮嘅時候，部分沿岸低洼地區就會可能出現水浸。而喺天文台嘅9天天氣預報入邊，亦都預測10月21號星期二呢，更加會吹北風5至6級，離岸會間中達到8級，高地呢就會達到9級㗎。之下週初至中期，本港風勢持續頗大，漸轉多雲有雨。由週末至到下週中期，市區氣温明顯下降至到20度左右，海有大浪同埋湧浪。喺下週連續幾晚，喺漲潮嘅時候，部分沿岸低洼地區就會可能出現水浸。而喺天文台嘅9天天氣預報入邊，亦都預測10月21號星期二呢，更加會吹北風5至6級，離岸會間中達到8級，高地呢就會達到9級㗎。